Bible Story。耶穌餵飽咗5000人之後，即刻叫門徒上船，佢要去對岸度，耶穌自己上山祈禱。門徒上咗船，划去對岸，但夜晚嚟咗，海面上吹起大風，浪好大，佢哋划得好辛苦。耶穌祈完禱，從山度落嚟，見到門徒喺海上辛苦咁划槳，佢就喺水面上行，向佢哋行過去。門徒見到耶穌喺水面上行，以為係鬼，好驚，大聲叫起嚟。耶穌即刻對佢哋講：係我，唔使驚。彼得對耶穌講：主啊，如果係你，請叫我從水面上行到你度。耶穌講：你嚟啦。彼得落咗船，喺水面上向耶穌行過去。但彼得見到大風就驚，開始沉落去。佢大叫：主啊，救我！耶穌即刻伸手拉住佢。耶穌對彼得講：你呢個小信嘅人，點解疑惑呢？佢哋上咗船，風就停咗。門徒見到呢個神蹟，都對耶穌講：你真係上帝嘅仔。船好快就到咗對岸。Thanks for watching.